一本好書，足以閱讀世界。一杯好茶，可以品味人生。英傑主持茶道，體驗茶嘅魅力。收音機旁邊嘅聽眾你好，你而家正在收聽嘅係廣州市廣播電視台飛揚88嘅茶道節目。呢個節目啦，顧名思義啦吓，聽到茶道呢個名咧，就知道一定係講茶噶啦。有關茶可以講嘢真係非常多嘅。我哋之前呢採訪咗呢就係香港茶藝樂園嘅陳國義教授啦，佢呢都同我哋講咗好多有關茶嘅一切嘅，包括佢同茶打交道嘅一啲經歷啦，佢自己品飲茶嘅一啲有趣嘅事咁樣吓。陳先生你好。傑哥早晨，你好。千祈唔好嗌我傑哥啊！喺茶呢方面呢，其實真係有好多嘅事情呢要向你請教，同埋同你一齊交流嘅。你喺之前嘅節目裏邊呢，就同我哋講過啦，你喺同茶打交道嘅過程裏邊呢，就識咗好多朋友，係咪呢？係啊。咁呢啲朋友好多都係你嘅學生嚟，因為你喺開始做茶葉生意之前嗰3年呢，其實經營都比較困難嘅，你就揾咗一條特別嘅路，就係用開班授課咁樣嘅方式吓，令到更加多嘅人呢接觸到真正嘅茶道嘅。咁通過呢種方式呢，就有好多嘅朋友呢就知道咗吓點樣為之真正嘅中國茶啦，中國茶嘅分類係點樣啦。茶呢一門咁博大精深嘅學問當中呢，佢哋慢慢咁樣了解到越來越多嘅事情啦。咁與此同時，你有冇繼續進步呢？當然有啦，因為喺教學嗰方面呢，我哋有句說話叫做教學相長啊嘛。咁喺同嗰啲嚟學茶嗰啲人呢身上，我都學到啲嘢㗎。因為有啲人呢，佢哋對某啲茶呢，佢哋會自己有一套心得嘅。咁只不過呢，就話大眾嘅大部分呢，佢哋對茶嗰個認識係完全係好表面化，包括茶嘅分類，佢哋搞唔清楚。咁第二呢，就係茶嘅味道，即係話每一個類別佢應該個味道係點樣呢？又更加係唔會好清楚嘅。咁最麻煩嘅呢，就係話，究竟某一隻茶喺沖泡過程裏邊用乜嘢方法可以將呢手茶沖泡出嚟，發揮得淋漓盡致，可以可品可嘗可飲。咁呢個過程呢，原來係需要通過一啲基礎或者基本嘅教學方式，等佢哋係循序漸進，咁樣呢，佢一步一步一步呢喺呢方面呢消化咗之後呢，佢就可以達到自己去沖泡，自己去欣賞，甚至乎自己去選一隻好茶，係好滿意嘅，好稱心嘅，係要通過教育㗎喎。原來係。即係原來你唔講，佢哋都真係唔知道啊！又或者佢哋之前從來都未飲過飲茶可以咁樣飲嘅。好多人呢，我譬如話我而家打的見到一啲嘅的士司機啊咁樣，茶對佢哋嚟講呢，就係一種好基本嘅解渴用嘅飲品。佢哋呢就好中意呢，就求其掟啲茶葉落個大水樽裏邊，然之後呢就沖啲滾水落去，咁樣就為之沖茶飲啦。其實飲茶同品茶之間，你覺得兩者係咪真係有區別嘅啦？呢個區別係相當大嘅。因為如果好似你講到啲司機大佬咁，佢哋一壺茶咁已經係由朝飲到晚噶啦。咁佢只不過咧就係解決嗰一個時段嘅乾渴，或者係想協調一下自己嗰種嘅口腔裏邊嘅感覺咁樣。咁呢個茶呢都起到作用嘅。只不過呢就話佢哋係不求甚解因為有啖水落去呢，其實就已經潤緊喉噶啦咁而茶呢，當佢浸到一段時間嘅時間，佢會出現一啲係苦澀澀。嗱，其實呢，喺我哋品茶嘅人嚟講呢，對於呢個苦澀澀呢，佢又未必討厭佢噶。咁唔識飲茶嘅人呢，一飲到呢啲，哇，係咁苦嘅，咁澀嘅，佢好討厭噶咁但係呢，喺裏邊，如果你深入咗對茶嗰個認識，知道佢裏邊嘅內涵嘅話呢，原來有啲茶苦澀澀之後呢，哇，俾你嗰種餘韻，嗰種生津，嗰種
口腔裏邊一度好自然嘅回復一種從來未有過嘅舒適感呢，你係真係好似嗒咗啖糖咁樣，好舒服，你好掰嗰一刻嘅滿足感嘅。即係其實飲茶都要好似俾翻些少耐性俾自己咁樣嚇，就唔好話一入口覺得嗰啖茶呢係苦嘅澀嘅，就咕一聲將佢馬上咁樣吞咗落去，單純咁樣將茶呢當成係一種解渴嘅工具啊！茶呢其實嗰種回甘呢真係要慢慢嗒先至知道，可唔可以舉個例子，即係邊啲茶尤其係咁樣嘅典型呢？嗱，一般嚟講咧，我哋係一啲老粗茶呢，佢就比較係溫和嘅。咁但啲茶粗而唔老呢，咁佢就出現一啲係好粗糙啊、苦啊、澀啊、澀啊，咁啊好全面嘅唔好嘢都俾晒你嘅嚇。咁但係好茶呢，佢有兩個極端嘅，一個就係話好幼、好滑、好厚、好順。咁但係有啲入口呢，口滑嗰種感覺好薄，但係呢個茶味好深好重。咁只不過呢之後呢，好快你又感覺到一種匿澀感。但匿澀感呢，如果佢係越短時間裏邊消失嘅話呢，而之後俾你嘅生津啊、回甘啊、回味嘅感覺越拖得長呢，越美麗。呢隻茶就係好茶嘅表現嚟嘅，通常。即係呢種好茶呢，其實都要係喺飲咗好多茶之後呢，慢慢再揀出嚟啦，又或者係通過自己嘅品味去揀翻啲啱自己脾性嘅茶呢，亦都係非常緊要嘅。今日呢，我哋喺節目裏邊呢，亦都係講咗好多有關飲茶嘅話題啦。好似話喺之前嘅節目裏邊呢，我哋就講到啦，喺品飲綠茶過程裏邊呢，我哋又要喺盡量短嘅時間裏邊嚇，將呢啲嘅綠茶呢沖泡去品嘗嘅。尤其喺早春嘅嗰段時節啊，係飲綠茶嘅一個好好嘅時間嚟嘅。其實陳教授平時中唔中意飲綠茶噶？嗱，呢個呢，我平時呢，有段時間好中意飲綠茶，不過呢，呢個講翻我係10幾年前嘅事啦。咁呢方面呢，可以帶俾一啲茶友一個信息，係對於飲茶嗰個健康嘅常識問題。呢度係涉及乜嘢呢？就係話原來呢，有啲茶我哋喺書本裏邊睇到，哇，好健康啊！又防癌啊，又保青春啊，咁樣，其實真係好多好嘢。只不過呢，我唔知道會唔會係呢個係南方人嗰個生活習慣嘅問題嚇。咁大部分我所遇到嘅南方人呢，當佢上咗某一段嘅年紀，或者係女士們佢做咗主婦啊，生咗 BB 啊，咁之後佢哋飲綠茶呢，往往一個好強烈嘅一個唔開心嘅感覺。咁呢度佢哋話咩呢？就話，咦，點解我飲完啲綠茶會苦悶嘅，或者係頭暈啊？直情有啲啊，直情話唔得，我要揾杯水沖落去，咁樣係沖翻淡佢。甚至乎呢，有啲人飲完綠茶，哇，我覺得好凍啊咁樣。嗱，呢個呢問題係表現咗咩呢？就係原來呢茶呢係同我哋某一個年紀嘅人嘅身體呢係有直接嘅關係嘅。咁呢個關係呢就係在乎呢你係唔係即係我哋話寒底，或者熱底，係啦。呢兩個係最簡單嘅分野嚟嘅。即係其實人嘅身體嘅脾性咧，同你揀茶嚟飲都係好有相關嘅嚇。咁萬一我哋真係飲茶出現咗呢啲不良嘅身體嘅反應，即係飲埋一隻茶，我哋飲落去之後反而就冇咗嗰種好舒暢嘅感覺，解唔到渴，再加埋咧身體有好多嘅不良反應嘅，我哋應該點辦呢嚇？嗱，呢個呢就真係一種反效果嚟嘅。即係話如果你揀茶，你唔係適應到你自己身體嘅需要，揀着啲唔啱呢，你就係享受唔到茶嘅樂趣嘅。咁點辦呢？原來有方法嘅。第一，我自己就建議呢，如果你覺得你自己身體係虛寒嘅，經常唔夠血嘅，又或者好多時呢，稍為有啲冷氣，你又覺得好凍噶。咁呢度呢就證明咗呢，你嗰個血嗰個循環呢就唔得好啦。咁又或者你係飲咗啲凍嘅凍水，你已經覺得個胃涼啊，有啲虛寒嘅感覺唔舒服啦，即係話咧你個胃火唔夠啦嚇。咁如果你飲完咧，哎呀，我覺得有少少頭赤赤、頭暈咁樣，即係話咧你身體比較上係抵抗力唔夠嚇。喺咁嘅情形咧，記住一樣嘢，
千祈唔好飲香片。我哋廣東人講花茶，花茶就代表係茉莉花，係香片。第二呢，就唔好選擇飲綠茶。無論啲書講到幾健康幾好嘅防癌效果，都唔好飲佢。其實你飲咩茶真係同自己身體好有相關㗎。冇錯，係。係。即係喺揀茶嘅過程裏邊呢，要根據自己嘅體質。啱。係啦。咁啱陳教授其實你講到一啲體質偏寒啦，同埋咧可能抵抗力並唔係好強嘅人，咁佢哋唔好飲香片啦，唔好飲綠茶啦，有啲咩茶可以推薦俾佢哋呢？嗱，兩隻茶都可以好隨便買得到嘅。譬如話我哋所講嘅紅茶。咁咧第二個咧就係熟嘅普洱。嗱，普洱咧分咗兩種啦，而家好多人都識噶，一種叫生普洱，即係青普洱。沖出嚟啲茶湯咧係青綠色嘅。係。第二個咧就係熟普洱咧，沖出嚟咧就係咧好似啲朱古力咁嘅色嘅，即係黑掹掹嘅。咁呢類就係熟茶。逢親你覺得啲茶沖出嚟啲湯係紅色嘅，或者係深色嘅，你就可以安心啲啦。因為佢一般嚟講咧，呢啲係唔削胃嘅。係啊，佢相反嚟講，佢係暖胃嘅，比較溫潤啦呢種茶會。係啦，咁如果你唔中意飲啲咁深色嘅茶咧，咁我會建議咧有一隻可以令你美白啊，又可以令你嗰啲皮下嘅黑色素啊唔好浮咁多出嚟啊。呢隻咧我哋叫做係白茶。咁啊白茶咧所指嘅咧就福建嘅壽眉。嗱，咁啊廣東人講壽眉咧，大致上都知道乜嘢噶啦。因為我哋平時上茶樓就話唔係保你係壽眉噶啦，咁樣就係得呢兩隻最 common 嘅係嘛。咁你叫咗壽眉之後，如果你喺屋企咧就更加好啦。你去買一隻靚嘅桂花，嗰隻叫做金桂花。如果個桂花係銀色嘅咧，你就唔好買。金色嘅桂花咧係喺呢一個三隻桂花裏邊係最好嘅，因為經呢個中醫嘅敘述咧，佢話桂花有清心明目兼暖胃，所以咧如果你用白茶滗一羹金桂花落去調味出嚟，哇！你會覺得又芳香又潤又甜，又令你舒暢又暖胃喎。咁呢啲咧就如果喺淡口嘅茶裏邊咧，呢個配搭咧係好美麗嘅。好多嘅體質比較虛寒嘅人咧，佢又比較啱揀呢啲茶嚇。咁所以咧係聽下我哋節目啦，你會發現唔係話求其揀邊隻茶，個個話綠茶比較可以防輻射，又或者係咧可以比較養顏，你就揀綠茶；紅茶咧比較可以提精神，咁你揀紅茶。其實咧茶嘅養生嘅功效並唔係好似書面介紹咁簡單嘅，要根據翻佢本身人嘅一種體質咧去制定呢種茶係咪真係啱你嘅。嗱，啱啱就舉咗一個例子啦，就係體質比較虛寒嘅人，佢要揀翻邊一種茶會比較啱佢嚇。哇，攞桂花嚟沖呢種真係一種比較嘆嘅飲茶嘅享受。壽眉啦，同埋咧好似話一啲嘅普洱啊、熟普洱啊，都會比較啱呢啲人士去飲用嘅。如果相反啦，嗰個人嘅肝火比較盛嘅，又或者係面上面比較多巴子嘅嚇，比較熱氣嗰啲人咧，又可以俾啲乜嘢好嘅建議佢咧嚇，陳教授？呢啲咁嘅情形咧，就代表呢個人咧係熱底啊。係熱底咧，就通常呢啲人佢個腸胃咧係比較係熱嘅嚇。咁我哋咧就需要咧就所謂清肝火啦嚇。咁樣咧你就啱啱倒轉，你又要揀綠茶嚟飲，呢個咧就最好，因為綠茶佢有一個好好嘅優點咧，就係正正係清熱解毒。嚇，咁佢使到我哋裏邊嗰啲腸胃裏邊嗰啲酸性嘅物質咧，佢係簡化咗佢，同埋咧佢係利尿啊，咁容易咧排走呢啲排毒變成毒素嘅物質。咁所以咧，對於呢一啲出暗瘡啊，成日覺得熱啦，咁樣體溫好高呢啲人咧，綠茶係最啱佢哋嘅。咁其實係你喺香港經營緊嘅茶藝樂園咧，會唔會品種都幾多下咧嚇？嗱，我哋之前喺節目當中都傾過啦，嗰隻五穀豐收咧都係屬於普洱嚟嘅喎。咁對於其他茶類咧，茶藝樂園有冇涉獵到嘅咧？我哋其實都好需要照顧普羅大眾嘅唔同口味嘅，變咗咧就係譬如話喺呢個茶嘅選擇裏邊咧，我哋首先要揀一啲咧係啱大眾嘅消費嘅，係佢哋係覺得飲咗落去又唔係好貴，但我又享受到，咁呢個係我哋嘅開始嘅焦點嚟嘅。係咁經過咗幾年之後咧，
就發現啲人咧開始有啲要求啦。喂，我需要有冇啲茶我係要甘啲啊？我要個口腔留味持久啲、長啲啊！即係啲要求越來越細化，開始係啦。咁樣佢哋開始有要求啦。咁我哋亦都係適應咗佢哋呢種追求咧。咁所以咧就喺啲來源地咧就物色同埋搜購一啲咧真真正正有呢一啲佢哋需要嘅。咁首先嚟講，我梗係要做白皮豬噶，我自己嚇。咁通常啲茶未人入我哋門口之前，我就要試過晒。咁一般嚟講咧，我哋揀一隻咧，譬如話4-5隻，我哋揀一隻咧係最經濟又平又靚嘅嚇。咁間中咧，有時揀到一啲咧係比較稀罕啲嘅，唔係咁容易收購得到嘅。咁我哋就會係好少量咁樣去入咗一啲，就等待一啲知音人奄尖就要去揾到呢啲嘢，佢先滿足到嘅。咁我哋會用呢啲方向去適應佢哋。即係力求咧，唔同嘅品茶嘅人士啊，佢哋都會有唔同嘅要求嘅。咁所以你涉獵嘅範圍都比較廣啦，去唔同嘅地方去搜羅唔同嘅茶品，去滿足呢啲品茶人士嘅需要啊嘛。係啊。即係其實之前你喺跑遍咗中國嘅大江南北啦嚇，你亦都講過有一棵咧就3200幾年嘅古樹，係為你留低咗非常深刻嘅印象嘅。而嗰件事情咧，其實係你喺從一包嘅茶餅開始，嗰個人上面就寫咗3個字。係話佢係茶王，你又唔知佢點茶王法，但係後邊咧就慢慢通過呢個茶變異得比較快啊，你就會發現呢個茶嘅茶葉嘅品質真係幾好嘅。咁除咗呢一棵3200年嘅古樹之外咧，仲有冇邊一啲嘅茶樹係喺你嘅腦海當中係抹之不退，係印象好深刻咁樣嘅？有噶。嗱，首先咧，阿英傑，我發現咧，同你喺溝通茶嘅文化裏邊咧，你嗰個對茶嘅味覺啊，佢嘅特性，哇！你記憶得好深喎。咁早幾集同你傾過嗰餅茶，我喺感覺佢嗰個氧化過程裏邊特別快，我覺得好得意，好奇特。哇！你竟然咁快可以提翻我呢一個咁樣嘅記憶。嗱，有啲茶呢，我話俾你聽，我飲過呢，就係我哋6個茶友，即係當然啦，當年呢有幾個係我跟我學茶啲學生啦。有一晚咧，佢喺我哋屋企，咁大家興高采烈咁攞一手茶嚟飲。咁我就有一手茶咧，就係其實佢烏龍嚟嘅，就藏咗10幾年嘅啦。係藏茶嚟嘅。咁我哋一路沖，通常都係一路傾偈啊。點知飲到第3泡、第4泡，完全冇人發一句聲。只係咧喺度咧，個微絲細眼，好似咧耐唔中擰下條頸啊，咁樣嗰個頭又揼下揼下咁樣，個個人個動作都好似類似飲醉酒呢種咁嘅感覺。咁樣其實可能係佢哋品到啲茶裏邊有啲嘢咯，開始係啊。咁其實當時係點樣咧？就因為咧，佢烏龍咧，如果佢係真係靚可以藏得嘅話咧，佢會出現好有趣嘅味道。嗱，我講我個記憶俾你聽下。當時我記憶裏邊咧，呢個茶咧。有咩呢？有咖啡嘅香，有烤椰子嘅香，有啲熟嘅果香，又有啲燒過嘅糖香。我哋叫熟糖香嚇。跟住最有趣有一隻呢，係最後喺第4-5泡之後先出嚟，係出現咗沉香木嘅沉香。哇！好多種香味集合喺一齊喎。所以呢，我哋嗰一晚呢，大家品到啲上茶呢，其實個個都喺度眉絲細眼去追下佢，仲有咩其他味走出嚟，逐個味喺度品嚐下究竟。嗱，我哋已經品嚐出咗松木香啦，又有啲熟嘅水果嘅香味。究竟中有邊一種味道我係未發現嘅咧？個個喺度追尋緊呢樣嘢。係啊。咁其實喺大家眉絲細眼下喺度享受緊呢一泡茶帶俾佢哋嘅一種複合嘅享受嘅同時，你哋事後有冇交流下呢一泡茶究竟點解會出現咁樣嘅現象啦？有噶。嗱，咁因為呢啲情形唔多出現嘅。一般嚟講呢，就係一啲資深嘅品茶人，包括喺佢哋即係話要一早認識嗰隻茶，有咁嘅潛質，咁佢收起咗佢，咁啊跟住呢，藏咗一段時間，攞出嚟試下味。譬如話3幾年後試一試，5年後試一試，哇！突然間有一年好精彩，嘭一聲出現咗一啲好奇特、好古典嘅味道。你從來都未喺任何食物裏邊碰過嘅美味。
哇！咁啊呢個係咪留俾你一個好摯愛、好深刻嘅回憶？你係希望呢？哇！我點樣繼續可以擁有呢啲茶？咁你希望就追溯呢啲咁樣嘅嘢噶啦，即係將嗰個儲藏啊、製作嘅過程咧重新復刻翻咁樣嚇，就令到呢一種咁樣嘅好難可遇不可求，可以話係嗰種咁樣嘅美味咧，就重新帶翻到自己嘅眼前。啱啱咧，其實程教授啦，亦都係活靈活現咁樣同我哋講咗啦。嗱，唔同體質嘅人咧，可以飲啲咩茶？譬如話咧，你本身係寒底嘅，又或者係咧胃火唔係好夠嘅人，啱飲咩茶啦？熱底嘅人，肝火比較盛嘅人咧，可以飲啲乜嘢茶啦？同埋佢自己本身喺飲茶過程裏邊遇到過嘅邊一啲趣事，我諗咧，即係同一班嘅志同道合嘅朋友喺咁樣嘅場合之下飲花炮咁靚嘅茶咧，真係一種人生嘅一大享受啊！飲茶可以有好多嘅話題延伸出嚟嘅，咁啊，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有關飲茶嘅話題呢，記得就要鎖定廣州市廣播電視台飛揚88逢星期一到五早上7點鐘開始嘅茶道節目啦，我哋下期再見啦。茶除咗係一種飲品、一種工藝，更係一種文化、一種生活態度。英傑主持茶道，將茶娓娓道來，體驗茶嘅魅力。